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ndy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我就會帶住我嘅 Leica Q2 同大家一齊行下 Sydney 嘅市區，一齊去影下相。希望今日會有好好嘅收穫。嚟到 Sydney 嘅市中心，我就中意沿住電車路一路睇下，一路行下呢個旺區。行到去 George Street 就見到呢個好特別嘅建築物啦，就係 Queen Victoria Building， 當地人叫 QVB， 即係維多利亞女王大廈。佢個外形相當之特別，而家係一個結合歷史同埋時尚嘅建築物地標，喺1898年已經建成啟用。佢嘅外形充滿住彩色嘅玻璃，而佢裏面亦都係以兩組嘅吊鐘而聞名嘅。而家就係一個高級嘅購物中心啦。我就覺得佢嘅外形都有啲似喺倫敦見到嘅 Harrods 百貨公司。不如我哋入去睇下，裏面都好有特色㗎。裏面嘅吊燈、彎曲嘅樓梯、拱形嘅天頂、大型嘅玻璃天窗，仲有大嘅石柱，好精美嘅鐵欄。採光嘅天窗、木製嘅樓梯扶手。今日呢個就係講 Sydney 嘅 Queen Victoria Building QVB， 呢個係一個好著名嘅景點嚟嘅，係當時嘅登陸嘅第一座，所以咧就好有紀念價值嚟影一影。當然啦，我會帶咗嘅Leica Q2係影下嘅。如果要欣賞，真係好值得慢慢行樓梯上去睇下呢啲建築特色。我嚟咗呢度好 iconic 嘅地方，影張相先。就好似嗰兩座吊鐘，真係好有氣派，好有藝術感。呢一座嘅 QVB 咧，真係好多打卡位。
4層樓層層都有啲特色嘅。頭先咧我就去過3樓嘅 Liquor Store 行咗一陣，同埋咧同個店員傾咗陣偈，睇咗啲產品嘅。呢度每一層樓咧都有啲特色㗎，大家有機會嚟到呢度咧，一定要慢慢嚟啦。而家我就同大家一齊去影下呢座 Intercontinental Hotel。呢座酒店本身就係由呢個舊財政大廈改建而成嘅。佢內部嘅設計保留咗19世紀巴洛克式砂岩中庭建築。仲有佢保留咗古典嘅電梯。我哋見到佢嘅內部建築，例如柱、牆、門、門拱，
仲有個地板同埋家私，佢哋嘅線條都係好優美嘅。佢個天頂係一個大型嘅天然採光天窗，因為有咁靚嘅自然光打落嚟，所以襯托出成個環境都係一個視覺嘅享受。今次能夠住到同埋影到呢個咁靚嘅建築物，真係非常之幸運。如果你喜歡我呢條片，請你點讚、訂閱、分享、留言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